大家好，我係講堂嘅 Aaron 啊，咁嚟緊就嚟過年咯喎，相信大家非常之忙碌咧，就準備好多唔同嘅嘢，希望嚟緊新嘅一年咧就係一個好嘅開始。咁乙巳年嘅年尾咧，嚟緊咧就係丙午年啊，咁大家就聽好多風水先生啊、命理啊嗰啲，就講緊來年咧赤馬紅羊劫，非常之擔心，所以好多人咧都係諗緊計仔啊，點樣可以做多啲祈福嘅嘢啊，令到來年更加順利利啊，係咪？而家香港嘅環境更加之日新月異啊，咁我哋點樣去面對咧嚇？咁譬如我近排咧，大家都成日見到我去北帝廟啊、灣仔北帝廟去送嗰啲香啦，咁而家都見到好多善信咧，就喺嗰度咧，就係呢個還太歲啊，好多道長喺嗰度幫呢個善信祈福啊咁啊，咁我哋佛教咧又點樣去處理咧嚇？咁大家聽咧嘅版本咧就係話要拜太歲還太歲係咪？呢個就係道教嘅版本。咁我哋佛教徒又點樣去處理咧嚇？咁佛教徒有冇拜太歲啊、還太歲啊啲嘢咧？咁喺佛教嘅角度咁當然就係冇呢樣嘢嘅嚇。咁不過咧，我哋佛教徒咧就算好多好多客人都話我下年犯太歲喎，我係咪都要去做下安心啲喎？咁其實咧，我哋佛教裏面咧有一位非常之犀利嘅菩薩，就係摩尼支天菩薩啦。咁摩尼支天菩薩咧，咁其實亦都咧就係俾道教吸納咗做斗母元君啊！大家聽到斗母元君就非常之熟悉啦嚇，咪就係嗰個要拜太歲先拜嗰個嘅斗母元君啦，冇錯。其實摩尼支天就係斗母元君，咁就算喺道教經典咧，佢哋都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就算係道教經典咧，佢哋都好清楚，其實斗母元君就係摩尼支天。咁我哋佛教嚟講咧，所以我哋就唔需要係擔心話犯太歲嚟㗎。我哋咧有乜嘢咧，我哋都成日咧就係呢個念誦呢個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就唔需要擔心啦。因為咧喺傳統嚟講咧，就認為摩尼支天即係斗母元君啊，就係呢個太歲嘅母親，眾星嘅母親。咁所以嚟講咧咁只要念咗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咧，咁就唔需要擔心啦。咁你咁稱念嗰啲太歲嘅母親啊，咁我哋佛教使乜擔心啊？要拜太歲。當然啦，你可以跟翻傳統嘅風俗嘅，不過我哋佛教徒咧就可以拜翻摩尼支天菩薩嚇。咁所以咧，我哋咧講香堂咧，一直咧大家都知道我哋係有呢個做法會啦，亦都有供燈啦。咁我哋大家可能嚟到我哋講香堂，會見到我哋嘅壇前面有好多唔同嘅供燈喎嚇，咁就俾大家去供燈嘅嚇。咁供燈嚟講咧，好多犯太歲嘅朋友咧都特登嚟摩尼支天菩薩面前供燈嘅，希望嚟緊順利啊，摩尼支天菩薩啊多多關照啊咁樣樣。咁其實咧你會喺度諗就係咁得意嘅，你用道教嘅concept 去拜摩尼支天菩薩咧，其實摩尼支天菩薩經咧裡面都講得好清楚咧就係話只要你知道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咧佢咧就係無人能見啊，無人能捉啊，冇人可以害你，冇人欺狂你，冇人可以束縛你，冇人可以爭你錢，啲冤家又搞唔到你咁所以咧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防小人即係譬如有人翻工好多人督你背脊你唔想俾嗰啲麻煩見到，我淨想乖乖地翻工啫，唔好搞咁多嘢咁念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啦。咁有好多小人想害你咁加害你咁又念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啦。有人爭你錢好多唔同嘅嘢咧咁就念摩尼支天菩薩嘅名號啦。咁所以其實摩尼支天菩薩咧大家可能唔係好認識佢個名，一講道教斗母元君個名就非常之熟悉佢。咁其實咧摩尼支天菩薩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尤其喺日本佢被奉為戰神所有嘅忍者都會供奉呢個摩尼支天菩薩，因為忍者就要做秘密任務，唔可以俾人見到噶嘛。咁所以念摩尼支天菩薩咧，咁咪就人哋見唔到佢咯咁亦都係好多師傅即係出家師傅經文都話啦，摩尼支天嘅感應係最快嘅因為佢常行日月之前常行日前咁快過個太陽添咁所以咧佢非常之快嘅。咁亦都係我有啲客人咧，佢都話俾我聽話，就咁啱嘅之前有幾個客人即係佢身體得到病痛，係有啲得到癌症咁供咗摩尼支天燈之後咧，咁今年都順利喎供咗之後即係冇惡化喎繼續生存，努力康復係咪？咁所以就即係唔係我講嘅，即係摩尼支天菩薩。如果你上網睇到咧咁佢嘅功德係非常之大嘅咁所以咧摩尼支天菩薩咧，就如果咧你係話擔心犯太歲嗰啲你又擔心有咩攝太歲還太歲跟住咧其實咧就算係可能你去到道教嘅寺廟佢都俾個斗母元君你帶嘅咁所以咧我哋佛教徒咧就可以帶翻我哋佛教嘅版本嘅摩尼支天嘅牌咁呢個大家可能有留意我認識我每一次嚟咧，其實我自己成家都係帶住摩尼支天經呢個牌嘅。咁呢個牌係咩咁特別咧？就係呢個不鏽鋼嘅摩尼支天嘅形象喺度啦。咁後面咧有呢個繁體字嘅摩尼支天經。咁摩尼支天經做咩要帶住個經有咩着數咧？咁呢個就係經文裡面就有講又唔係我講如是我聞經文裡面話啦，若有人能書寫讀誦受持若着計中若着衣中隨身而行，一切諸惡悉皆退散，無敢當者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個經文就話啦，只要你帶住個經文咧咁所有嗰啲壞嘅嘢可能小人惡鬼嗰啲嘢咧，佢都埋唔到你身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有呢個摩尼支天嘅牌俾大家可以請啦。咁呢個就唔係好貴嘅，呢個係100蚊咁不鏽鋼，你帶成世都得㗎啦。當然你話沖涼嗰啲咪梗係除翻佢落嚟啦，瞓覺就擺喺床邊咯咁我唔建議瞓覺帶嘢嘅，一陣間可能立瞓覺有啲人瞓到好混亂嘅咁
嚇到自己唔好啦嚇，咁啊我哋亦都有摩利支天嘅呢個合金嘅佛像。如果大家好想話，我想供摩利支天啊嚇，咁亦都我哋有摩利支天嘅聖像喺度啦嚇，咁呢個就係摩利支天嘅形象啊，細細個嘅啫嗱，唔大個手板嘅，咁要好方便，大家可以可能甚至如果你 office 咧嚇，我以前 office 就得嘅，要擺啲佛像仔你 office 個台頭嗰度，咁你可以好多小人公司咁你擺摩利支天你嗰度係照住你啦嚇，咁我哋呢個摩利支天菩薩嘅像咧後面亦都有呢個摩利支天嘅色壇體嘅呢個種子字啊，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啊，咁就大家你可以有啲人就話，我其實都好想供佛像㗎，不過我未必行開行埋嘅裝香啊，又要花燈啊，咁其實香花燈水果你是但一樣都得㗎，嗱擺杯清水去供亦都係一樣嘅嚇。咁當然咧，你話嚟緊都係比較擔心啦，咁我可以我哋廣香堂咧就呢個供燈嘅服務，咁一年咧就1500蚊，即係圍翻125蚊個月嚇，咁其實係好平嘅啫。咁你125蚊個月，你當你咁除翻30嚇，咁即係4個半都唔使嘅，4個半一日咁咁我哋呢就成日都誦經嘅嚇，咁亦都嚟緊咧，我哋有呢個齋天嘅法會啊嚇，咁所以大家會留意到我哋而家都有一個post 咧就出咗嚟咧，就係話我哋喺呢個正月12嘅禮拜6嚟㗎，咁我哋就一個供佛齋天法會，咁我哋佛教徒咧係不嬲都係會喺新年嘅時候咧就做供佛齋天嘅嚇，咁我哋大家可能見到就係睇個可能一啲訪問就知道我識好多印度嘢㗎嘛，你又信佛教又信印度教，咁你即係點啊咁其實咧好得意喎，我哋佛教其實裡面都供奉好多印度教嘅神明就歸納咗佢入嚟做護法咁所以咧大家咧好多時咧，譬如你供佛齋天咧，你見好多嗰啲菩薩啊，有大梵天啊、帝釋天啊、吉祥天女啊，係咪咁嗰啲全部係大自在天嗰啲，咪就正就係印度教嗰啲嘅神明咯。咁其實我哋咧就係供佛齋天咁我哋係禮敬諸天，因為諸天始終都係六道之中最高級咁所以亦都係咧，佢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人嘅禍福嗰啲嘅嘢嘅咁所以咧，我哋佛教嘅傳統咧，我哋咧就話即係我哋歸依佛法僧，咁我哋就禮敬諸天我哋就唔係以修諸天嘅法門為最終目的，我哋修佛法嘅咁但係咧，諸天都係非常之有功德起碼佢天啦，唔係人啦，點都勁過我哋人啦。咁所以我哋亦都會係做呢個供佛齋天嘅法會。咁呢個供佛齋天嘅法會咧，咁我哋亦都分上晝同下晝。咁上晝我哋就會係供佛啦供佛同埋齋天啦。因為咧，我哋佛教嘅傳統咧佛教就過午不食嘅，咁所以你要供佛咧咁我哋通常咧就係朝頭早晏晝之前唔好過1點咁樣啦，最起碼咁所以我哋咧供佛齋天就會朝頭早做嘅。咁跟住下晝咧，我哋亦都有一個祈福嘅。呢個科儀咧就叫做讚聲咁其實讚聲嚟講咧你可能奇怪讚聲唔係道教咁道教嘅男神北斗嗰啲嘢就讚聲，其實佛教亦都有讚聲因為佛教嘅讚聲咧呢個科儀咧就唔係我作出嚟嘅，我哋根據咧呢個廣州海童子我哋有個讚本嗰度亦都係有呢個讚聲嘅呢個科儀咁稱讚諸聲因為咧根據呢個北斗經北斗經我哋佛教有北斗經嘅就係講緊啦北斗七星咧，其實都係啲如來菩薩所化示現出嚟嘅。咁佢哋就係話啦，呢個人嘅禍福都係北斗七星所賜嘅，咁佢主宰一切嘅福禍。咁所以我哋咧亦都係一切嘅所有嘅嘢咧，都係七元星君即係呢個唔同嘅佛如來所化為嘅北斗七星咧，就係所掌管嘅。咁所以我哋亦都會係讚聲咁讚聲咧，除咗禮拜呢個東南西北同埋中間咧嘅諸星之外咧，最重要咧，亦都比較可能大家會覺得比較有趣咧，就係我哋有一個解結嘅一個儀式。咁呢個解結嘅一個儀式咧，咁我哋就會唱呢個解結嘅咒啦，唱解結嘅咒。咁然後咧就同各參加嘅善信咧，我哋就每人送一條毛巾俾佢咁呢度就打咗一個結嘅。咁我哋一路咧就唱呢解結咒嘅時候咧，就將呢個毛巾我哋工作人員就拉住一邊，你嘅善信就拉住一邊，就解開呢個結。咁象徵咧咁我哋新嘅一年咧就係將所有嘅呢個冤結咧，我哋就解除。咁即係同啲冤親債主嘅冤結小人嘅冤結解除咁我哋咧嚟緊新嘅一年咧就順順利利咁所以咧亦都係呢個供佛齋天嗰個法會嘅呢個讚聲嗰部分咧，亦都係我哋都係非常之隆重嘅咁大家可以係嚟參與咁我哋亦都有呢個增福延壽牌位嘅。咁譬如你哋想參加個法會啦，可以為自己在生嘅親人親戚好友或者同埋為自己啦，咁就係發一個增福延壽位。咁希望佛光普照咁亦都我哋咧亦都當然少不免咧就係誦呢個摩利支天菩薩嘅經啦。咁當日亦都我哋會每人送一本咧，就係有摩利支天菩薩經呢個北神妙見菩薩經同埋呢個北斗經呢個佛教嘅北斗經嘅一個經文俾大家嘅咁等大家可以翻去繼續就係讀誦經文啦、修行啦，增福延壽啦。新年非常之重要，即係其實咧佛教有出世間法，但係亦都有呢個世間法。當我哋
都要將啲障礙消除咗，我哋先可以好好咁樣去修呢個佛法㗎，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當日又會誦摩尼支天經啦，咪希望摩尼支天菩薩係去保佑啦，咁亦都。我哋咧就係誦呢個北神妙見菩薩，大家比較少聽嘅。咁其實咧，好多人咧就係發現就係北神妙見菩薩咧，就好可能就係而家成日去嘅北帝廟嘅真武大帝，即係玄天上帝，即係北帝爺嚇。咁啊，其實咧喺佛教嚟講咧，北神妙見菩薩咧就係同佢又有關係嘅。咁啊，亦都北神妙見菩薩咧，即係北極星啊，咁啊，亦都係會護佑我哋嘅啊。咁啊，佢就呢個經文咧就係咧，佢就話勸啲嗰啲皇帝啊嗰啲有好好咁樣去照顧唔同嘅臣民啊嚇，咁啊希望佢任用賢能啊咁啊就會係即係國泰民安啊嚇。咁如果有啲王啊嚇，即係嗰啲任用臣亂嚟啊嚇，暴虛啊呢個混亂啊，咁啊即係虐待百姓啊，咁佢就會斥退佢嘅。咁所以呢個經亦都對我哋喺亂世之中係非常之重要啊！咁啊，北神妙見菩薩啊，保佑我哋一個明君啊，即係執政嘅人啊，個腦清清楚楚啊，咁啊照顧好民生嘅嚇，咁啊對大家都係有益處啊！咁啊，亦都我哋會誦呢個北斗經啦嚇，北斗經就係講翻就係話，其實北斗七星咧，我哋佛教國土咧就係唔同嘅如來同埋菩薩所化現嘅。咁我哋咧就係誦呢個北斗經啦嚇，佢咧就係又可以增福延壽啦，係咪啊？咁啊仲有啊，佢話。如果有男子啊求字科名啊嚇，咁啊成日中佢啊，又可以即係讀書聰明伶俐啊嚇，咁啊呢個嗰啲如果係有種嘢啊收成非常之好啊嚇，咁亦都係即係各樣都順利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嗰個供佛齋天嘅法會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都係為大家祈福嘅嚇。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咁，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嗰個供佛齋天嘅法會啦嚇，咁啊有呢個增福延壽位啦，大家亦都可以供香花燈水果啊，咁同埋呢個供齋啊等等嚇，咁啊嗰日就係正月嘅12，咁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嘅法會啦嚇，咁啊希望大家都參加咗呢個法會啊，得到諸佛菩薩同埋諸天嘅護佑啊，咁嚟緊新嘅一年啊咁啊有我哋有佛嘅菩薩嘅保護啊，咁一切都順利利啦。好啦，咁頭先講到供燈咧，咁我哋除咗供摩尼支天燈之外咧，我哋仲有兩種燈可以供嘅，我哋有呢個三寶諸天燈同埋觀音燈嚇，咁三寶諸天燈咧，大家點樣揀咧？成日都問有三寶諸天咁三寶之中咧，三寶其實我哋係有呢個三寶佛，三寶佛即釋迦牟尼佛本師釋迦牟尼佛，有阿彌陀佛，有藥師佛。咁亦都我哋有供呢個諸天嘅嚇，即係咁所以如果你係想嚟緊來年一切順利利啊，諸天護佑啊，咁你可以供呢個三寶諸天燈。咁譬如你話我好想特別係健康嘅，咁亦都可以供三寶諸天燈，因為咧有藥師佛，藥師佛就係即係保護我哋身體健康嘅嚇，咁所以你可以供呢個三寶諸天燈。咁亦都我哋有呢個觀音燈啦，可能大家覺得我同觀音菩薩嘅相應嘅感應比較大啲喎，咁你可以供觀音菩薩啊，觀音菩薩非常之慈悲啊。咁譬如希望嚟緊我哋好似過往嘅家庭成日都嗌晒供下觀音燈啊甚至有啲客人咧就求子啊咁樣就供下觀音燈啊。咁所以其實咧摩尼支天燈最主要就係防小人啦犯太歲啊啲咁嘅三寶諸天燈，一切順利利身體健康啊。咁觀音菩薩咧亦都觀音燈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家庭和睦啊。咁所以咧，供燈本身呢個功德亦都係好大嘅，照遍一切嘅黑暗啊，迎來一切嘅光明啊！希望一切我哋供燈咧可以將一切嘅無明，我哋自己嘅無明都照破啊！咁我哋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啊，就唔好傻瓜瓜咁樣唔知做嗰啲咩惡業出嚟啊！咁即係供燈嘅功德咧非常之大嘅嚇，咁可以照破一切嘅黑暗嚇，咁所以咧供燈嚟講咧，亦都係好多時我哋佛教又好，道教又好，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你可以話祈福咧，亦都係一種功德嚟嘅啊！咁希望咧呢個特輯新年特輯咧就係幫到大家啊！希望大家一個美滿嘅新嘅一年，去舊迎新啊！我哋嚟緊咧新嘅一年啊，丙午年啊，個個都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心想事成啊！咁步步高升，財源廣進嚇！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廣香堂，有啲乜嘢好嘢都會介紹俾大家。